今日帶大家去何文田，跟住咧 A2出口去呢個黃埔小廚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根據頭先我提供嗰個路線圖之後咧，行下咧就會見到青州街。好啦，跟住見到呢個右手面咧就有好多車行啦。咁跟住我哋繼續行，直接向前行，向前行，就會見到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好正嘅有鑊氣嘅中菜，叫做黃埔小廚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出邊有好多嘢食嘅，有好多特別推介。咁同埋仲有約埋3、5知己咧，一齊飲下啤酒，仲可以坐到2點鐘㗎。佢呢度可以 book 位嘅，可以訂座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入去睇下先。好，今日咧，哇，要試下呢個咩啊？特色嘅風味套餐係1人套餐嚟嘅，有魚翅，有花膠。哇！你睇下，見到聽唔聽到啊？姐都咁講，有啲魚翅撈飯可以選擇嘅。不過我而家揀咗係有花膠啦，呢個咧魚翅可以揀撈烏冬或者撈米線。咁其實咧，佢哋咧呢度仲有啲特色嘅煲仔飯。如果中意食飯焦嘅就唔好錯過啦。咁另外咧，你可以睇下喎，佢呢度仲有16大啊，唔係10大啊，16大嘅必食推介。咁喂，你睇下現場就係見到啦。呢個菠蘿菇，哇，好吸引啊！仲有呢個椒鹽魷魚，同埋仲有呢個蜜椒薯仔牛柳粒，係咪睇到流口水呢？好，快啲試下先！哇，試完真係好豐富好飽。你可以睇下，其實呢已經係滿座㗎啦。原先我哋呢係包廂有間房，但係呢人哋真係太好生意啦，所以養間房俾人。咁所以大家真係有興趣嘅，記得嚟試下啦！哇，煲小廚。哇，佢兩個做翻幾把。